Hello，大家好，再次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OVC Channel。今集我會同大家講下關於一啲喺泰國買完樓，我哋嘅所謂嘅物業託管嗰個服務㗎。相信大家買好多泰國樓啦，咁樣樣其中一個環節就係大家都會遇到嘅就係收樓嘅情況啦。今集我最主要同大家講下遇到你要準備收樓啦，咁樣其實會遇到啲咩情況啦。咁有啲咩需知啦，同埋有啲乜嘢需要留意嘅，咁我會今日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如果喺收樓嘅過程啦，咁會遇到啲咩情況㗎，同埋遇到啲咩問題㗎。當然啦，收完樓之後，大家可能會層樓係買嚟自己自住啊，當嚟度假屋㗎，或者將來日後係想愛嚟收租咁樣樣，咁都會同我講下呢。你有層外國樓啊喺泰國嘅，咁如果真係需要做緊一啲物業嘅託管服務啦，咁有啲咩都需要注意啊，有啲咩稅項啊，有咩費用啊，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地方咧，都會同大家去詳細解釋嘅。事不宜遲啦，咁我開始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先講下收樓啦。大家都好開心啊！嗰時買完樓，可能大家買嘅時候都係啲樓花咁嘅樣，或者大家買緊啲二手樓，真係到咗收樓嘅情況啦。其實咧，當然啦，大家都唔係話好似其實香港買樓嘅收樓都比較複雜少少㗎，更何況咧，我哋而家要去到泰國買樓嘅時候，去到最重要嘅一環係收樓嘅情況嘅時候咧。大家有啲會遇到啲乜嘢嘢啦，有啲咩需要注意咧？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嘅。首先講下第一步驟啦。當大家買一個新樓啦，咁樣樣，樓花嚟嘅。而家發展商啦，通常會通知大家，哦，而家譬如講緊幾個月之後咧，大家就會可以收樓噶啦，咁樣樣。好多時發展商會用電郵方式聯絡大家噶。大家收到呢個通知之後咧，佢封信嗰個 email 裏面好多時都會牽涉幾樣嘢啊。第一就當然要大家俾錢啊，大家要記得啦。即係譬如大家喺香港嘅時候，咁準備一啲我哋所謂嘅外幣係浪，即係唔係非泰銖嘅幣值咧，去找呢個尾數嘅。記住好多時我哋之前教好多買家買樓嘅時候咧，記住你俾錢泰國嘅發展商，你唔需要匯泰銖俾發展商嘅。譬如你而家有當然啦，大家有港幣啊或者美金啊咁諸如此類，咁你只要用呢個外幣嘅形式咧去轉錢俾呢個發展商就得啦。記住啦，咁你匯咗錢之後咧，咁你要保存住嗰個匯款單，因為咧日後咧大家需要做個 FET，即係方便大家日後如果你真係要將層樓賣咗之後咧，將啲錢咧轉翻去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嘅時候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憑證嚟㗎。當然啦，你要俾埋個尾數啦，咁樣樣。俾完尾數之後咧，好多時咧發展商咧就會同你即係通知你喺幾時就會有個交樓嘅日期啊，咁樣樣。好多時都會同大家去安排嗰個日子嘅。打個譬如咁樣樣，譬如話安排咗喺今年嘅9月1號咁樣樣，咁大家可以收樓啦，咁樣去發展商咧會同你確定呢個日子。到時候咧，大家只要即係按時間去到即係嗰個你嗰個項目啦嗰度進行呢個收樓就可以嘅啦。當然啦，嗰個日子係需要大家決定啦，係咪啊？即係譬如你話9月1號你唔得，咁你可以同發展商話安排另一個日子或者另一個時間，咁都好可以嘅。呢樣嘢都唔係一個太大嘅問題。所以咧，你收到個 email 嘅時候咧，就最好咧要即係盡快去回覆翻發展商，OK，你嗰個收樓嘅日子同埋個安排啦。好多時咧，好重要一環就驗樓啦，係咪啊？驗樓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咧，即係揾翻咧當地一定要係當地喺泰國嘅一啲即係就專業少少嘅 OK 可靠少少嘅一個驗樓師咧，去幫大家去做嗰個驗樓嘅。嗰個驗樓師啦，咁樣會即係會同你安排個時間啦。唔該，咁你當然啦，你要通知翻發展商你個驗樓師咁樣樣，譬如話係喺8月中。幾時咧會去你個單位度進行驗樓嘅咁樣樣？個驗樓師去到你個單位之後，當然咧會幫你去逐一去檢驗啊，你個單位嘅情況啊。當然啦，最重要嘅時候咧，佢驗完樓之後咧，佢會有翻份 report 俾你嘅。呢份報告咧，好多時候你都會需要，當然啦，佢一定會係用以泰文嘅形式去做呢個報告。如果大家話我想需要翻份英文嘅都可以嘅，咁樣你同個驗樓師咧去講翻就可以啦。你收到一份驗樓報告嘅時候咧，當然啦，大家咧如果有任何嘅真係損毀啊，或者係未完善嘅地方咧，就要交翻俾發展商
等發展商咧係去進行呢個真係修葺啊或者維修咁樣樣。咁會喺某個時間之後咧就會即係再完成嘅時候咧，發展商咧會再通知你嘅。咁到時候咧你可以安排你個驗樓師再次上去個單位咧，再進行多一次嗰個驗樓。咁當然啦，你驗埋呢次嘅時候，當然啦嗰個驗樓師都會俾翻份報告你。咁譬如之前如果我哋記錄低有5項或者10項嘅問題嘅時候，究竟維修完未啦咁樣樣。咁好啦，咁你收到一個真係叫做 OK 合格，你係可以收樓嘅報告嘅時候咧，咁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咁等收樓嗰日啦。咁啊，當然啦，去到收樓日咁，好似我頭先所講啦，譬如大家係安排好喺9月1號咁樣樣去到你嗰個項目嗰度咧進行交樓嘅時候啦，咁好多時咧咁大家都會帶齊晒，譬如話你啲護照啊、你啲證明文件啊咁樣樣咧，去到大廈去嘅通常我哋就係講緊管理處嗰度啦，或者咧佢到時候咧有個專櫃咧，有啲人員咧係等大家咁啊進行呢個交樓嘅手續噶啦。咁啊，交樓嘅情況咧，咁啊，其實咧都你話簡單話簡單，咁但係咧牽涉嘅事情咧都比較多。咁啊，當然啦，咁如果大家去到泰國嘅時候咧，咁發展商咧會俾一紮文件你簽啊。其實嗰個文件咧就係幫大家咧係將嗰個樓契過戶嘅申請。OK，咁咧佢會有一紮 form 咧係俾大家去填，填完之後咧，咁啊發展商咧就會幫大家去申請嗰個樓契同埋嗰個 blue book 噶啦，咁樣樣。咁啊之後啦，當然啦，佢會俾鎖匙你啦，咁你可以上去你個單位啦，咁啊進行嗰個即係你可以入去單位度去檢查所有嘢。咁啊，我哋所講咧，我哋好多時有個術語啦，譬如我哋公司就話我哋叫做交樓嘅時候咧，有交樓四步。咁啊，乜為之交樓四步咧？咁大家咧一樣嘢真係要留意住啦，因為咧你少咗一樣嘢咧，都非常之麻煩嘅咁樣樣。咁啊，何謂交樓四步咧？咁樣樣。第一步當然係你嗰個門匙同埋門卡啦，咁樣樣。咁咧好多時發展商咧會俾即係兩 set 兩套嚟嘅咁樣樣。咁啊視乎你買嘅單位係幾大咧，咁發展商咧會按你個單位即係嘅情況咧，會俾一 set 嘅鎖匙或者門卡你嘅。咁嗰個門卡可能係俾你搭 lift 用啦，門匙係俾你即係入你自己屋啊，或者你好多時咧，大家而家譬如好多嘅樓宇已經用緊電子鎖咁樣樣。咁張key card 咧就係 for 你真係set 嗰個門鎖時要用嘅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所以你一定要對清楚究竟咧佢因為咧發展商咧會有個 checklist 俾你話明聽，你個單位咧有幾多套呢啲門匙同門卡嘅，或者係信箱鎖匙嘅。咁有時有啲信箱咧用 password 嘅諸如此類，咁咧就要對清楚1、2、3、4、5齊唔齊啦。咁啊當然啦，你攞咗呢個門卡門匙嘅時候咧，對準數量啱嘅時候咁冇問題啦。如果少咗，記得叫佢俾翻你啦，係咪？咁第二樣嘢咧，你去門嘅時候咧，佢一定有個好多時間用緊密碼鎖嘅時候咧，就大家要 set 個 password。咁你好多時咧，好多客人咧就唔記得咗做呢樣嘢咧，導致到日後咧有好多麻煩嘅嘢出現嘅。可能你個單位出租嘅咁樣樣，如果個租客唔記得咗嗰個 password，咁起碼你自己有個 master，即係主嘅 password 咧，可以改嘅任何密碼。咁樣樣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通知我哋客人咧。如果即係，譬如我哋啲客人，我哋會同佢一齊去收樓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教佢咧一次過咧係改晒啲 password。尤其是你嘅門鎖有用電子鎖嘅時候，咁你就記低晒。甚至乎咧，發展商嘅朋友都可能即係嘅同事都會喺度會教大家點改密碼嘅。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想即係睇嗰個 menu，不如等佢教你去點樣去改個密碼。咁好多時我會建議有啲客人啦，咁你用個手機咁樣樣咧，記錄低究竟如果我要改嗰個master 嗰個 password 啦，或者係普通嘅門鎖嘅 password 應該點樣改咧？咁你用你嘅手機咧錄低埋，咁你知道咧點樣去改嘅啦。咁樣樣，咁你改完之後咧，哪怕你自己入屋又好，俾啲親戚朋友入屋又好，或者你將來俾啲租客入屋都好，咁你都會方便好多。咁所以呢樣嘢咧係好多時候都會提啲客人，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樣嘢。如果呢個情況，我一陣會同大家分享下。好多客人都話，去唔到啊，或者俾發展商幫你去做呢樣嘢嘅時候，
當你有一日你真係再次真係自己親身入屋嘅時候，你發現啲鎖嗰啲 password 全部未 set 啊，唔知點 set 啊嘅時候咧，你就非常之頭痕啦嚇！你幻想一下，即係如果你話哦交俾發展商去做咁樣樣，我而家唔過去啦，咁可能我3、5個月之後我再去你個單位，你攞住個時卡嘅時候咧，你發現你入唔到去嘅時候咧，冇人會理你噶啦，即係因為咧你嗰個交樓嗰班人員咧，可能已經係唔知各散東西去咗邊啦。你揾管理處，管理處又可能又要即係大費周章先至可以幫你開到門啊，諸如此類。記住嗰一刻咧，你可能係啱啱喺香港過到 Bangkok 啊，身水身汗，又熱又口渴嗰樣嘢，你企喺門口等開門都幾麻煩。咁所以呢樣嘢咧，我哋都會提醒大家，門卡門鎖度咧非常之重要咧，一定要自己去辦好嚇，因為呢個係一個入屋嘅一個必要嘅環節。咁我入到屋裏面咧，咁其實咧佢通常有個 box 嘅。一個盒咯，咁裏面咧就裝載好多嗰啲文件，譬如佢哋個保養書，譬如屋企裏面你會有好多唔同嘅電器啦，咁發展商可能已經提供埋嘅，咁譬如話佢可能已經配咗啲電視機啊，或者送咗啲雪櫃啊，諸如此類嘅時候咧，咁所有嗰啲保養書咧都會喺個 box 裏面嘅，咁你記得睇清睇楚有冇喺度啦，咁同埋當然啦，最重要一樣嘢，我覺得係個冷氣機，咁啊冷氣機嘅保養書好重要，因為你知道喺泰國你冇冷氣搞唔掂嚇。咁啊，所以咧，你睇翻個保養書啊，齊唔齊啊？係咪你個型號喎？嗰樣嘢，大家咧不妨咧嘥少少時間 check 一 check 呢啲嘢齊唔齊？因為咧，萬一有咩嘅即係需要去維修啊、損毀嘅時候咧，發展商唔會理噶啦，佢就話俾你聽，哦，如果你冷氣機壞咗，你揾翻呢個冷氣機嗰個製造商咁樣樣，等佢幫你去做維修啊，或者去更換咁樣樣，發展商唔會再理嘅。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睇翻嗰個保養書齊唔齊啦，啲嘢係咪對翻你個電器，咁非常重要。當然啦，呢一紮嘢嘅時候咧，咁喺個 box 度咧，好多時啲我都會同啲客講，咁啊視乎你自己想睇下點樣去保管啊，即係唔好話啊保養書我屋企嗰啲全部都抌埋一邊啦嗰樣嘢。尤其是喺泰國啦，我覺得即係可能你個單位準備出租咁樣樣，如果有咩壞嘅時候咧，好多時你揾翻保養書出嚟揾唔翻嘅時候就非常之麻煩。啊，發展商唔會再幫你補領啊嗰樣嘢，所以咧都係大家譬如話有啲客咧就會中意放個 box 咧喺翻個單位裏面，或者佢有啲客咧就唔怕麻煩咧就帶翻香港。咁好多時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噶啦，如果咧你話嚴重啊嗰樣嘢，咁你譬如影下相啊，即係嗰啲，因為嗰啲保養書裏邊實有個編號啊嗰樣嘢，你自己影低佢嗰樣嘢，即係你留翻個 soft copy 咯嚇。不過咧以參安全，我都係建議大家帶起身嚇，咁會好啲。直至到一個保養期可能過咗啦，咁你咪抌咗佢咯。但係你啱啱交樓啊，有啲咩壞嘅時候咧，你都係要揾翻嗰個電器嗰個供應商去幫你做維修嘅，所以最好大家咧 keep 翻住呢樣嘢啦。咁啊，仲有啲乜嘢咧？咁啊，當然啦，就係樓契啦，咁樣樣。咁咧，樓契咧，我哋英文度叫做 title deed 啦。咁樣咧，頭先所講啦，譬如你喺樓下嘅時候咧，嗰啲工作人員咧會幫你去即係去做好多嘅申請。咁啊，其中有兩樣嘢，咁啊，一樣就係樓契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叫做 blue book 嘅。咁呢兩樣嘢咧，咁佢係到時因為你嗰日你先至去先至幫大家去申請呢兩樣嘢。當然啦，呢兩個係你物業，尤其是喺泰國嘅物業裏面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兩個文件啦。咁係絕對唔可以冇嘅。咁啊，樓契咁樣你，譬如你嗰日去簽，咁由你簽到申請攞到嘅時候咧，需要時間大概1個月嘅。咁樣，今日出咗嚟之後咧，發展商咧會再通知你咧，你幾時嚟攞翻呢個樓契啦，咁樣。咁啊，你話發展商話，我已經走咗咯，即係譬如你驗完樓，可能過幾日玩幾日，跟住你翻香港咯，佢會唔會寄過嚟香港俾你咧？我話俾你，佢絕對唔會寄呢個樓契俾你嘅。OK，萬一寄失咗，邊個負責咧？呢個非常之重要嘅文件，所以咧一定會話，你總之我出咗噶啦，OK，我就通知你哋過嚟攞，你攞唔攞你嘅事。呢個情況咧，可俾喺大家聽，尤其是之前咧有疫情嘅時候咧，好多朋友嚟唔到 Bangkok 啦，咁佢就遺留咗呢個樓契啦，可能喺個管理處度就大空子，唔緊要啦，我得閒先至過去攞咧。10個有10個咧，已經揾唔翻你自己嘅樓契嘅嚇。咁啊，所以大家要留意住啦。咁你個樓契咧係1個月後你先至攞到，咁攞唔到點樣樣咧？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尤其是喺收樓啊，或者你之後你個物業嘅嘢，最好揾翻個可靠嘅
經紀啊，或者係託管公司咧，去幫你去打點呢啲嘢。咁啊，哪怕真係你申請完之後，佢可以幫你去攞翻你嘅樓契啊，或者頭先一陣我介紹過一本叫 Blue Book 嘅嘢啦，咁幫你收集晒所有嘅嘢嘅時候咧，佢哋咧就睇翻佢哋服務啦，佢哋會唔會幫你呢啲咁重要嘅文件咧，去寄翻嚟香港俾你啦，咁樣樣，咁你就穩妥啦。OK，如果唔係咧，你就要親身咧去到 Bangkok 咧，重新自己要去攞翻呢兩樣嘢，就係第一就係個樓契。第二，同埋呢本叫做藍本，我哋英文叫 Blue Book 嘅嘢，其實非常之重要嘅，兩樣嘢係絕對唔可以少嘅。咁啊，當你收到個樓契同埋收到 Blue Book 嘅時候，當然你要 check 翻個資料啦，你個名啦，係咪啊？你個大廈，即係你個單位嘅資料啦，係咪你個單位啦？嚇，咁啊，所以呢樣嘢咧，大家要 check 清楚。如果有任何嘅錯漏咧，記得咧要同翻發展商講，去重新去補辦一樣嘢。咁所以咧，我所講嘅即係交樓四寶咧，就包括呢個門市啦、保養書啦、樓契同埋 Blue Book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四樣嘢。咁到時候大家一定要留意住嚇，缺少一樣咧都非常之麻煩，因為好多嘢咧係補辦唔到，就算要補辦咧都非常之麻煩，而且係嘥錢嘅咁樣樣。咁啊，講下個 Blue Book 嘅用途。咁其實 Blue Book 咧就係好多時就好似我哋人嘅一本 passport 咁樣樣嘅。有時如果大家咧將來咧諗住將嗰個物業咧又出租啦，咁如果你租俾啲外國人咧，嗰個外國人個租客咧好多時佢要 file 一個叫 TM30嘅一個文件，咁佢好多時都需要你嗰個 Blue Book 嘅 copy 咧，佢先至可以申請到。所以咧呢個 Blue Book 咧就等於好似我哋人嘅 passport 咁樣樣。咁啊，大家咧記得要係有嘅，唔好到時候唔係我就收樓契咗冇 Blue Book，咁其實係絕對係遺留咗嘅一樣嘢嚇。咁啊，所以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就係嗰個樣啦，咁啊樓契啦，咁樣樣就叫 title deed 啦，咁啊一張好大張嘅紙咁樣樣，咁啊兩面嘅，咁啊第一面啦，咁啊會你見到有你個名啦，實寫當然寫泰文啦，咁亦都有單位嘅資料啦，甚至乎有埋個戶型圖喺度，咁你對一對啦，啲資料啱唔啱？如果戶型哇同你嗰個單位完全唔一樣嘅，你嗰個係兩房，佢俾個 studio 你，咁你知道佢做錯咗，咁你一定要換啦。咁喺背脊咧，佢會記錄低咧，即係呢個單位之前係有邊幾個 owner 啊，嗰樣嘢幾時買賣啊，都會寫得清清楚楚。所以呢個睇到啲咧係非常之重要一個文件，咁大家認住佢，OK？咁將來咧你會收到噶啦。OK，咁啊，Blue Book 啦，嗰個樣咧，其實同我哋銀行啲簿仔咧，基本上好似嘅嚇。咁啊，長長地咁樣樣，咁啊，你打開咁樣有你個名啦，咁亦都有你個單位資料㗎。咁啊，右下角你見到咧有本黃色嘅咁樣樣，咁其實咧喺泰國啲物業咧，我哋有 Blue Book 同埋 Yellow Book 嘅。Yellow Book 咧係俾泰國人當地人咧擁有嘅一本簿仔。咁我哋作為外國人咧，我哋係攞 Blue Book。記住嚇，一定要有嘅。唔你去同發展商去申請過戶嘅時候咧，佢哋一定會俾埋個 Blue Book 你嘅嚇。如果少咗一定要佢幫你補領翻。如果唔係之後咧，我好多客人就咁，即係佢原來唔知道有呢本嘢嘅存在啦，咁樣樣，所以佢冇攞到咁樣樣，又要補領翻嘅時候咧，亦都係非常之麻煩嘅啦。咁啊，好多客人都會話啦，哎呀，Stanley 啊，我行唔開啊，冇時間啊。尤其是咧前幾年咧疫情咧，知道大家行唔開，去唔到泰國嘅時候，咁可唔可以揾人幫手代辦收樓嘅咧？咁啊，其實係可以嘅，咁樣樣。咁我好多時候都會建議大家咧去委託一啲即係有信譽同埋有經驗嘅一啲物業託管代理公司啦，幫你去代辦呢個收樓啦同埋驗樓嘅手續㗎。咁啊，透過佢哋咧，佢哋絕對係可以幫你咧去辦晒所有嘅收樓嘅事宜啦。咁啊，好多時都會問啦，喂，咁如果真係想揾人幫手收樓，咁咩需要注意咧？咁好多時都分享啲 tips 俾大家。當然啦，你委託佢之前咧一定要了解啦，呢間公司佢會幫你做啲乜嘢嘢啦，個服務內容啦，同埋個流程啦。嚇，咁啊，如果有啲即係公司都話啊得㗎啦，你信我啦，冇問題㗎啦，我哋做咗好多客啊，好有經驗咁樣，即係呢啲咁片面嘅説話咧，我建議大家就唔可以相信啦。即係你起碼佢要講得出俾你聽，你會遇到啲乜嘢嘢，發展商會俾啲咩你簽，你要做啲乜嘢嘢，即係好似頭先咁介紹俾大家知道，
每一個細節啊嘅 detail 嘅嘢嘅時候咧，你起碼知道佢真係有經驗，佢知道點樣去做，同發展商點去溝通，點樣去做啊，或者點樣去聯絡嗰個驗樓師啊，諸如此類嘅嘢，你要知道佢嗰個流程點樣幫到你啦。第二樣嘢好緊要啦，就隱藏收費。因為咧好多時啲其他啲公司啦，咁佢可能會話俾你聽，哦，佢收呢個費用，點知咧原來嗰好多呢個費用裏面好多係唔包嘅，可能郵寄費用又唔包，翻譯費用又唔包，只係包你去一次或者去兩次咁樣，去多幾次又要逐次收費，諸如此類嘅，你問清楚佢呢個服務裏面咧，仲有咩啲隱藏嘅收費？OK，如果唔係咧，樣樣嘢咧，你加加埋埋，你到時候咧，你冇辦法唔俾佢，因為你而家做緊呢個交樓嘅手續嘅時候，佢就真係肉隨砧板上，佢要點樣鋸你就點鋸你噶啦。咁啊，同埋你問下佢啦，咁即係喺成個過程裏邊點樣去同發展商去對接啊、溝通啊，無論係幫你啦，或者係幫嗰個驗樓師啦，究竟係冇人去專員去幫你啦？遇到咩問題，我究竟聯絡邊個啦？咁樣樣，即係所有嘅嘢你都問得清清楚楚啦。好啦，咁啊當然最後咧就係嗰啲文件啊同埋物件交收，即係譬如頭先講嗰個交樓四寶啊。OK，我委託你幫我去做呢啲咁嘢，咁嗰啲文件啊，嗰啲物件你幾時交翻俾我咧？點樣交收咧？咁樣樣有冇隱藏費用啊？喺咩情況之後你俾翻我？要問得清清楚楚。咁樣樣，如果唔係咧，到時候大家咧就會發現好多嘢唔見咗啊，或者要俾多好多錢啊，諸如此類嘅嘢咧，就令到大家咧就非常之唔愉快啦。OK，明明收落一件開心嘅事，都變咗一件好麻煩嘅事情啦。咁啊，收完樓，OK，咁啊，開心啦，咁啊有層新樓，咁無論大家係即係自住或者係出租，咁有啲乜嘢咧係大家需要注意嘅咧？咁我會同大家喺呢度咧係介紹下嘅。咁啊，好多時我首先講下啦。咁如果我個單位我唔係諗住出租嘅，Stanley，我真係作為我嘅度假屋啊，有時候我住下咁樣樣。咁啲咩又需要注意嘅咧？咁樣樣，咁我都係咁講啦。即係其實咧，一個物業啦，尤其是喺外國咧，其實咧最好都係揾人嚟幫手去維護同埋去照顧住啦嚇。咁啊，一層樓個價值幾多，起碼都平極都幾廿萬，係咪啊？即係。我好多時都會建議啲客人都唔好嘥啲，唔好慳啲咁嘅錢，盡量去揾人幫你去睇住層樓會好啲啦，咁樣樣。因為咧，即係起碼佢會幫你，譬如上去單位度檢查下啦，係咪有冇漏水啊？有冇啲突發事情發生啊？咁正如我第一集嘅時候都同大家講過，咁啊幾個月之前啦，係咪啊？咁啊泰國好唔好彩咁樣樣就發生咗地震啦，係咪啊？咁地震完之後，你都希望有個人上去幫你睇下嗰層樓究竟而家個情況係點樣樣啊？有冇損毀啊？跟住點樣維修？你都起碼會放心啲，係咪啊？咁所以我好多時都會建議大家都係揾人幫你睇一睇你層樓會好啲。咁開下信箱啦，係咪啊？了解下有冇啲費用未交啊、地稅啊、電費啊諸如此類嘅嘢。咁都有人幫你睇下啦，咁樣樣。咁啊，如果你記得啦，即係如果真係萬一你真係唔記上次住完之後，你又唔記得交電費，又唔記得交水費啊，咁好自然咧，俾人哋 cut 水 cut 電。咁你下次再去嘅時候咧，咁你發現冇水冇電咧，咁啊，其實真係唔係咁愉快嘅一個經歷啊。咁所以好多時都會建議大家真係揾人幫手睇一睇住會好啲啦，咁樣樣。咁但係有時都係話，唉，我都係唔想揾託管公司啦，我真係想慳翻啲錢，咁樣咩需要注意咧，咁樣樣。咁我好多時候都會睇一睇客人啦，即係當係朋友咁樣，我都會同你講嗱，咁你每次你離開嘅時候啦，咁單位你記得咧，真係要閂窗簾啊，因為你知道泰國咧天氣非常之熱啦，溫度啊真係非常之高，咁啊嗰個日頭非常之慢，咁樣如果你真係唔記得閂窗簾嘅話咧，即係可能咧嗰個陽光會即係令到你嗰啲地板啦會曬裂咗啦，你啲家私會變色啦，甚至乎嗰啲牆身都會變色嘅。咁啊呢啲嘢咧，你要知道啦發展商啊任何人都唔會負責嘅，即係呢啲嘅陽光嘅破壞性都幾強咁樣樣，所以咧大家要自己要留意住啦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叫大家真係咧做好人哋上去幫你話，去到單位度檢查下啦，有冇漏水啦，係咪啊？開下個窗透下氣，咁啊都即係你知啦，個單位太耐冇開窗，你每次入去嘅時候都聞到一陣好大陣嗰啲廁所味啊咁樣樣，咁啊幫你沖下水啊嗰樣嘢，即係都對你個單位都會好啲。咁啊所以咧呢樣嘢咧，大家要留意住啦。
咁啊，真係咁唔好彩啦，係咪啊？唉，真係太耐冇去啦，又唔記得交水電咯，咁樣樣俾人停咗，咁點算咧？咁樣樣，咁啊一般嚟講咧，水費咧就比較簡單嘅，咁啊你喺管理處嗰度交翻，咁咧管理處就會俾翻水你用噶啦，咁樣樣。咁萬一如果你俾佢停咗電咧，就比較麻煩啲。停電咧有兩個級數嘅。如果簡單啲級數嘅時候咧，你一般去翻銀行啦，或者便利店咧交翻嗰個電費咧，你上晝交，下晝咧佢就會開翻俾你嘅。咁咧，如果你話太耐冇交嘅時候咧，其實電力局咧會去到咧你個大廈嗰度咧，佢有個 fuse 嘅，即係每一個單位有個 fuse，成個 fuse 抽走咗，咁你就麻煩啦。咁我哋嗰客人都遇到咁情況，點樣咧？你要去電力局嗰度咧，俾翻嗰個罰款，咁咧佢會揾人嚟幫你裝翻個 fuse，咁你先至有電嘅。咁啊時間咧，你可能快則都起碼要等一日，啊耐則都要等兩三日。咁啊，所以呢樣嘢咧係我相信大家絕對唔想發生咁你冇電，你又要去電力局交翻錢，又要等人嚟裝翻個 fuse，你先有電。大廈管理處幫你唔到，因為係電力局咧抽走咗我哋個 fuse，所以呢樣嘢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啊，有咗個物業之後啦，咁啊當然啦，有啲乜嘢費用大家需要留意住，咁當然係嗰個大廈嘅管理費嚇，記住係大廈管理費啦，同埋而家咧泰國咧有地稅要交嘅，咁樣樣咧呢啲全部都係業主要負責嘅，好唔好啊？咁啊當然啦，水電嘅咁啊就係用者自負啦，如果呢個單位係出租嘅，咁啊係個租客負責；如果係你自己住嘅，OK 自己用嘅，咁啊當然係你自己負責噶啦。咁啊，嗰個地稅咧係點樣計法啦？咁點樣交？咁同大家咧係簡單介紹下。咁啊，其實咧泰國政府咧咁係其實都係幾年前啦，咁啊真係咧會徵收呢個物業稅，我哋叫地稅啦。咁啊就以呢個物業嘅估價咧每年徵收，即係每年收一次嘅啫。咁啊，其實嗰個價錢就唔算貴嘅，咁佢按翻你嗰個大廈，即係你嗰個物業嘅估值啊，收最低嘅0.02%，可能係一個好貴嘅物業，佢都收0.1%嘅啫。咁一年收一次，咁咧即係政府咧就每年咧就會透過管理處咧就會俾張單你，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啲差餉咁就塞落你嘅信箱，咁啊好多時啲客人咧就會收到一張地稅單咧就去交錢就得㗎啦。咁啊，點樣交咧？咁去政府啦，或者去銀行咧，因為佢通常有個 QR code，好似佢哋轉數快咁樣，你用手機銀行咧去交錢就可以噶啦。咁記得要交，如果唔係咧，佢會有一個罰款嘅。咁啊，當然啦最近啦，我諗由舊年年底啦，好多朋友咧都同我講，喂，Stanley 啊，而家開唔到銀行戶口點算好？咁係嘅，以前我講幾年前啦，好多時咧，好多時好多經紀啦，都會發自相同同大家講啦，其實你買咗即係泰國樓啦，咁你攞住個樓契啊嗰樣嘢就開到銀行戶口。以前係嘅，啱嘅，但係咧由舊年開始咧，陸陸續續銀行咧就唔再為呢啲外國人純粹係買咗樓就開戶口，即係除非你係有呢個你有呢個移民嘅身份啦，或者我哋叫做 non-immigrant visa，譬如你個 work permit 啊、study permit 啊諸如此類嘅先至開到。你普通一個遊客 OK 嘅身份咧，你話我買咗樓可唔可以開銀行戶口咧？其實而家係開唔到噶啦嚇，係冇辦法噶啦，依家已經係實行咗，基本上係所有嘅銀行都停止咗去為即係業主開銀行戶口嘅情況噶啦。咁點算好咧？咁樣樣，咁我而家可以話俾你下，即係唯一大家你真係要揾即係呢啲物業託管公司幫手噶啦。咁啊，無論你揾佢哋去幫你去即係交啲費用啊，譬如話地稅啊、管理費啊諸如此類嘅費用啦。或者如果你大家嗰個物業攞嚟收租嘅咁樣樣，你都要透過佢哋去同我租客收租啦，跟住之後再俾翻你啦咁樣樣。咁因為你冇咗銀行戶口，真係冇辦好麻煩。咁而家我哋都冇辦法，我哋好多客戶都需要我哋去幫手。咁奈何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新嘅即係泰國嘅一個措施出咗嚟，所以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如果好啦，我真係需要揾啲物業託管公司幫我去繳費啊，或者係收租，有啲咩需要注意呢？咁樣樣咁我都會同大家介紹下。譬如話，第一啦，你要真係了解下嗰個服務嗰個內容啦，同埋個流程啦，佢點樣幫你收租，點樣幫你交費，收到啲錢之後點樣俾翻你。
係咪啊？你要了解清清楚楚啦。同埋咧，咁佢俾翻錢你嘅時候咧，佢有冇啲隱藏收費啦？好冇啊？同埋個匯率點計啦？因為你好多時你收租嚟收泰銖，譬如你話俾翻港幣你個匯率係點計啦嚇？咁如果你話我收翻泰銖嘅時候應該點樣樣啊咁樣，你要問得清清楚楚咯嚇。咁我相信大家好多時你自己係喺香，即係大家都係香港嘅朋友。咁你好多時你要了解下佢哋有冇，佢哋香港有冇公司啦，係咪啊？即係如果佢哋香港有公司嘅，有咩事起上嚟，你都可以揾到佢哋，OK？或者佢哋話叫佢哋俾翻啲泰銖你嘅，起碼俾到泰銖你啊嗰樣嘢。咁呢樣嘢大家要留意住，呢個非常之危險，因為即係近期我哋都收到好多客戶嘅求助，咁好多時都可能遇到啲即係啲奸商啊，收咗租唔俾佢哋啊嗰樣嘢，咁自己又揾唔到佢哋啊，咁諸如此類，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咁當然啦，最重要你要了解下嗰個公司嘅背景啦，嚇、有冇即係俾人哋投訴過啊？聽下啲朋友講下佢哋有冇遇到啲咁情況啊？相熟介紹，咁我覺得咧會幫到大家喺個情況下知道點樣做，係啊。咁啊好多時咧有好多而家啲朋友都揾我哋幫手，就因為點樣咧？佢哋平時可能問緊啲泰國當地嘅一啲嘅託管公司啊，或者發展商佢自己旗下有啲公司，咁但係咧佢哋係幫你收到租，OK，但係佢幫唔到你去俾翻錢你嚇，即係佢哋唔會匯錢過嚟香港俾你嘅嚇，同埋佢哋又唔知點匯啦，咁同埋呢樣嘢都牽涉有好多嘅手續啊嗰樣嘢，所以咧佢哋可以幫你收租，OK，不過咧你要有一個泰國嘅銀行戶口，佢先收到租。如果唔係咧，佢收到啲錢都唔知點樣算，點樣俾翻你嘅。所以大家要留意住呢樣嘢啦。OK，咁啊當然啦，咁啊講解咗咁多，咁亦都借呢個機會介紹我哋自己公司啦。咁其實我哋公司 OVC Property，咁我哋係一間香港嘅海外房地產代理公司嚟嘅。咁我哋喺 Bangkok 啦，我哋有分公司啦，咁啊專門而家幫緊好多即係香港嘅朋友買咗泰國嘅物業，咁幫大家譬如話做緊啲託管啦、出租啦、管理啦，甚至乎轉售嘅服務嘅咁樣樣。咁啊，我哋成立咗咁多年啦，咁我哋咧真係受到好多啲知名嘅一啲嘅評級機構咧，係俾咗我哋一啲好大嘅一個鼓舞作用，亦都係我哋嘅即係對我哋嘅服務嘅水平咧有好嚴謹嘅要求啊。咁其中一個就係 Asia Pacific Property Awards 啦。咁呢個機構咧，即係每年咧都會審核我哋公司我哋嘅操守啦。我哋嘅做事方針啦，我哋嗰個對客戶嘅保障啦，咁樣樣。咁我哋見到我哋連續3年咧，我哋都攞到呢個殊榮，咁可以俾大家知道，我哋都係一個非常之可靠而且有實力嘅公司嚟嘅。咁啊，我哋總部我哋香港啦，我哋喺中華，OK，咁我哋泰國亦都有我哋自己真實嘅團隊，咁我哋嘅分公司我哋 Bangkok 喺磅磅嗰度嘅，咁啊就同其他啲公司唔同啦，佢哋可能其他啲香港嘅經紀純粹係幫你揾當地即係泰國嘅一啲當地嘅經紀介紹咁樣樣。導致到好多朋友就，後尾我都揾唔到個經紀啦咁樣樣，咁你可以放心，我哋公司咧所有嘅同事咧都係我自己嘅公司嘅同事嘅。你揾到我，OK，揾到我香港同事咧，自然揾到我泰國同事咧，幫到大家，OK。咁啊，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喎。咁啊，我哋咁多年嚟都喺泰國嗰度扎根啦，咁啊都幫到好多都唔係淨係純粹係香港嘅客戶啊，甚至乎當地啊泰國人嘅客戶啊，租樓啊、賣二手啊，我哋都幫到大家咁樣樣。所以見到咧，我哋喺泰國方面咧，我哋嗰個嗰個層面啦，服務嘅覆蓋面咧都非常之廣嘅。咁好多時啲朋友都會通過，譬如我哋自己嗰個網站啦，OK，我哋放盤啊、租樓啊嗰樣嘢，我哋有我哋自己嘅 website 啦，甚至我哋喺 Facebook 啦、IG 啦、小紅書啊、WeChat 等頻道咧，我哋都幫緊大家，OK，俾大家了解多啲究竟而家泰國嗰個樓市嘅情況係點樣樣啊？哪怕大家係想放租、放售或者係想買新樓嘅時候咧，都會喺呢啲嘅平台咧知道我哋嘅資訊嘅。咁啊，Twitter 啦，包括 YouTube 啦，咁啊，其中我哋傾緊嘅呢個頻道啦，係啊，之後大家譬如話想回顧翻我哋資料嘅時候咧，都喺 YouTube 度咧睇翻我哋 OVC Channel 呢啲嘅唔同嘅 topic 嘅資訊嘅咁樣樣。
咁啊，最後啦，俾大家知道啦，點揾到我哋啦？無論我哋嘅 website 啦，用 Line 啦，咁我哋好多時Line 喺泰國邊就比較常用少少。咁啊，俾當地嘅朋友啦嚇，業啲租客啊買家啊，咁我哋自己OVC Property 香港或者係泰國嗰邊嘅 Facebook page 啦，香港朋友好多時都會用 WhatsApp 聯絡我哋。咁哪怕 YouTube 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哋 OVC Property 呢個頻道咧，咁可以了解多啲嘅資訊，好嘛？咁啊，今日咧時間差唔多，咁啊同大家講到呢度。咁如果之後咧，大家譬如話係喺交樓啊、驗樓啊，甚至乎喺物管上面咧有任何問題咧，歡迎大家 OK 去到我哋嘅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咁我哋咧同時咧會盡快去同大家去解答大家嘅所有嘅問題㗎啦。OK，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咁啊下次有機會我再同大家見面。OK，記住留意住我哋嘅下一集嘅 OVC Channel 啦，多謝，拜拜。